大家好。有冇人真係睇過嗰個選美咧？你諗清楚先好舉手喎。係50年前嘅事喎。係啊，如果我能夠喺呢一度同你分享到神喺我身上邊嘅恩典，我覺得呢個除咗係我嘅福氣，都係你嘅福氣。是能信靠主耶穌。我覺得人生裏邊，我哋有時做咗啲嘢，我哋翻唔到轉頭嘅。Life is no turning back。我哋再向前行嗰陣時候，點樣可以都係起起落落嘅？真係感受到係無論乜嘢情況都好，天父係同我哋同行。真係只有父神嘅恩典咯。所以今日我覺得你唔係偶然嚟呢度，我覺得神係帶你嚟呢度，讓你真係睇到，無論人哋激嬲你又好，或者你做咗啲乜嘢激嬲人都好，愛係永不止息嘅，因為神嘅愛係真係成日都喺度。耶穌的愛點燃我心中熊熊愛火，我們一起向世界活出愛。嗱，你聽敬拜隊唱歌，我逐行逐行嚟邀請新朋友嚇。OK， 信咗主未啊？未，咁啊今日啦，我請你啊，我陪你啦，好唔好啊？嚟啦，我哋幫你祈禱嚟啦，嚟啦，唔驚，我喺度，你驚咩？唔驚，嚟啊！仲有神咧，嚟嚟過嚟，唔驚唔驚，嚟 OK， 我哋俾啲鼓勵佢嚇 OK， 係咪你同佢嚟㗎？佢出去啦，你陪佢出去，陪佢出去係。好，我逐行逐行請，因為我今日冇嘢做，好得閒。信咗主未㗎？邊位未信主？慢慢嚟，係嚟啦，我陪你，慢慢出嚟。有冇人同佢一齊嚟㗎？係陪佢出嚟啦，慢慢嚟嚇。祝福你啊，祝福你嚇，慢慢嚟。手好凍，慢慢嚟。激勵我，敞開我的生命，讓自己成為別人的祝福。慢慢行，慢慢行，慢慢行，祝福你，祝福你。哎呀，開心啊！哦，你信咩？佢信得啊！就冇，係咩？嚟，主愛，祝福你啊，祝福你啊，真係好啊！呢個恩典，好好。我們一起向世界活出愛，我們一起向世界活出愛。聽到張瑪麗姊妹嘅生命嘅見證，感謝你俾我哋聽到見證。我哋知道我哋喺主裏邊就係新造嘅人，我哋知道我哋喺主裏邊就係新造嘅人。舊事已過，舊事已過，都變成新的了，都變成新的了。幫助我哋展開新嘅生命，幫助我哋展開新嘅生命，接受耶穌基督做我哋個人嘅救主，接受耶穌基督做我哋生命嘅救主，讓我哋展開新嘅生命跟隨神。求主你繼續祝福帶領我哋，求你祝福帶領我哋。我哋祈禱奉基督得勝名字而求，我哋祈禱奉耶穌基督得勝嘅名字求。阿門，阿門。恭喜你哋，祝福你哋啊！祝福你哋。